媽咪，我煎燶咗個煲啊，洗咗佢啦，係咪攞清熱劑省佢就得㗎啦？唔使，我有一個天然嘅方法，咁係咩方法？鏟唔甩喎，加熱水、醋、煲佢10分鐘。 10 minutes later. 煎燶嘢咁樣做，鑊都會浮翻上嚟，用啲洗潔精洗翻乾淨佢就得㗎啦。哇，洗得好乾淨喎！嚴重啲嘅鑊撈可以煲耐啲。咁呢個天然嘅方法幾好喎。係啊，其他嗰啲煲都可以咁用㗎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呢，記得訂閱，然後開啟小鈴鐺，咁就可以知道我哋新片㗎啦。